男人沉迷睇 AV 會對身體有咩影響？如果你發現自己成日俾嗰啲刺激嘅畫面所吸引，性生活成日都想模仿 AV 入面嘅角色，或者喺尋找感覺嗰陣，硬係不知不覺咁打開 AV， 咁你可能對佢哋產生咗依賴。要知道成日睇 AV 會對身體帶嚟好多不良嘅影響，首先會有性反應後變慢。長期睇 AV 可能會令你嘅性反應變得遲鈍。其次，喺中醫視覺，男人經常沉迷睇 AV， 會因為過度意淫而暗耗神經，傷及氣血，影響包括有腰膝酸軟、頭暈耳鳴、失眠多夢、心煩易怒，甚至係性功能減退。JJ 建議大家節制視聽，補腎益氣，做多啲運動，早睡養生。想了解更多男士性健康，記得 follow 我哋竹子中醫嘅IG、Fats、Facebook、YouTube 啦。